奧場，月早咧就係公布咗賽程。好啦，佢世界網絡嘅話喎，喂，好開心啊，因為咧三個過埋佢。底線出到嚟，條拍到啊！即刻想轉身做個反擊嘅，前啲柴仔，有機會啊！幫人先埋去，遠處，哎呀，有呢個世界，咁呢一兩個都有啲外援街，哦，呢個波！好啦，前線有機會江仔嗰邊發難喎，俾唔俾到？中間財仔搶嘢，望一望，俾江仔之後要俾推埋，底線，推到埋嚟，前邊漏啊嘛。咁啊，呢個其實左邊值得欣賞下一個咧。做嘢生個氣候啫嘛。好，打翻過嚟。我哋可以咁睇啊！如果呢單波，哦，呢個波啊，射啊咁射啊！我要去個小島。哎呀！呢個波就加換個越位咧。單加一齊。佢哋一嚟已經係兩邊個節奏唔慢嘅。元朗都係一落場嗰個和波嘅情緒都係嗰邊一班嘅。好，翻得出嚟，哎呀！呢個波都係即係類似咁嘅攻勢，都係。剛剛低炒咗個波咧，元朗話照常都好多時都喺正選咧都會巴路加優啲嘅邊位位置。哎呢個，哎呀！靚夠，靚夠，靚夠！佢入嘅呢個波。元朗東西，一個 drop kick， 好啦，北上半場結束，暫時0-0啊！陣又財仔落唔嚟喺度啦，有啲擔心嘅，就會覺得話有米地就會即刻覺得哦。前線就換咗啊！喂，元朗4-1球員啊！咁啊就輕鬆地勝在夠力水嘅話，咁1-0啊，元朗暫時領先。
呢個波失咧係自己控球在腳，自己嘅失誤交咗俾人。我原本以為雖然係喺鏡頭，咁我哋下一場要有彩啊！星期3啊！到啦，班主嚟緊打，小白。好啦，過埋嚟，今次就4啦，如果。好啦，要中間出嚟㗎啦，仲一手，後衞幫佢清埋，但係就人頭喺度翻嚟。哇！咁即係我哋做短啲賽場，要睇下我哋能夠做到咧，就話我哋嘅輸咯。2-2啊！市腳嘅可能就真係為求一枝合約啊！搏盡或者係咪都試下幾射先啦？呢個諗法係可以。呢球波又係咁但係印象最深咧，都係上一場，即係1人嗰場，係回放完之後，俾咗個9碼嘅。好啦，再過嚟，高不起腳啊！高埋去，食住個右腳先，彎過嚟，照射搞掂。唔晒你啲右腳，結果就3-0啊！唔緊要啊，繼續啊，友誼賽嘅爸爸，自己諗下辦法進攻做好啲先。呢個波又係單對單，一推過咗。今場都唔覺嘅喎，就話你其實做啲歐洲波咧，咁啊膚色會有唔同啦，球拍顏色都有唔同。好啦，跟住過埋嚟先。喂，好，都係，哎呀，網側啫。呢個波係，好啦，角球啊！好，彎過嚟，就搶第1點嘅啫。再射，撞住入網，好波。試腳球員咧？試腳球員揀邵威入波啊！好嘢啊！咁啊緊湊翻好多咯喎，1-2啊！不過頭先聽到咧，就係因為試腳球員啦嚇，再過嚟，翻個斯華。哇！呢下真係有冇心咧？你咁樣打埋去。好，再過嚟，對手有機會，但好多得住冇問題啊！楊漢業得住對手啊！呢個波，又想射埋去㗎啦，越進越殺啊！留意啊，遠處好彩冇人。呢下咧就記者姐，你哋你有冇人啊？篤過嚟，有就輸埋佢4-1啊！我喺試腳球員大豐收喎，連中3元。我哋都係試腳球員嚟啊，楊漢業，不過前邊藍光炳，我哋自己遠處，呢下都係要俾㗎啦，上粒嘅，佢 try 啊呢個。
都咪突然間呢個位係精啲啊！通常變波變喺邊度發？好攬翻出嚟，俾翻壓度靚啊！呢啲波個力水啊就藝術級㗎啦，呢啲波。呢個波算係有組織啊！先由阿國發動，再俾翻嘉樂，再走翻入去，再迎接翻呢個射門。換翻嚟就攞咗個黃牌。3號啊，到中西區啊，都係夾嚟嘅。攞埋呢個波先，我講埋佢啦。23號對中西區。好，再過嚟，得比但 OK 啦。好啦，結果全場賽事都喺呢個時候啦，球證長雞1名啦，4-1。